下晝會發生咩事啊？8號9點打2點幾係嘛？2點幾，我哋轉頭咧2點20分，即係2點4咧，就下晝掛呢個8號風球嘅。咁啊，提一提大家，轉頭啦，大家要記得鎖好你哋嘅門窗啊！大家貼好咗膠紙未啊？喺嗰啲窗嗰啲，大家有冇貼啊？試過啊，為之前部署啊，當然係好啊，好。係啊，咁同埋就係啦，大家都自己都確定咗自己買好自己準備嘅食糧未啊？因為今次咧都有可能2日啦，呢個風好勁，2日都會咧有啲鋪頭唔開嘅，因為打風太勁。咁啊，大家記得準備好充足嘅糧食啊，咁樣嘅嚇。咁啊，我哋記住就要留喺屋企啦，係啊，呢個最安全㗎啦。咁我哋今日開始我哋嚟講呢個9月嘅例會嘅。咁啊，開始之前啦，因為我哋嘅專題咧就係講呢個健康食療嘅。咁啊，我哋而家都9月啦喎，9月差唔多踏入呢個秋天喎嚇。咁我哋咧都要開始咧關注下我哋啲健康啊，同埋有啲飲食上咧點樣可以滋潤下，點樣好啲咁樣啦。咁我哋咧首先講下今次我哋健康食療會講啲咩嘅食物喎？首先開始之前啊，我哋講下喎，呢個2025年啊，我哋呢個24嗰個節氣中嘅立秋啊，我哋幾時立秋啊？立咗幾時啊？今日？哇！今日我哋今日明天23號喎，今日多幾號？今日23喎。喂，立咗秋喎，我哋8月7號嗰啲立咗秋，但係立咗秋啲包住個天氣都仲係咁熱嘅，有秋人喎，朝晚嘅秋人就都感受到。係啦，我哋咧其實8月7號啦，已經係立咗秋㗎啦。咁所以咧，其實立咗秋咧，我哋都要開始注意下咧天氣嘅變化啦。咁所以今次咧，我哋都會講下一啲健康嘅食療嘅。好，嗱，到啦，中秋咧正日咧就係10月6號啦，今年嘅話。咁我哋今次講嘅健康食療咧，就有呢度啦。我哋總共有8款嘅健康食療，話俾大家聽，係有啲咩嘅功效啊，同埋對我哋有啲好處嘅。咁我首先第一樣就係南瓜喎。喂，大家知唔知南瓜你成日見得有得買啦？咁但係你哋中唔中意食南瓜啊？中意係咪？中意食南瓜嘅。喂，南瓜知唔知有啲咩特別嘅用途啊？大家可唔可以講俾我聽下？有啲咩好？邊個咧做瓜子？喂，係啊，冇錯，第一樣嘢係啊，南瓜嗰啲籽咧係可以做瓜子嘅。咁除咗做瓜子咧，南瓜對我哋本身有啲咩好處咧？想問下大家。好有益嘅係嘛？即係嗰啲超級蔬果咁樣嘅。咁我同大家講啦，南瓜咧，佢最犀利係咩咧？其實對我哋嘅呼吸系統啦。即係個喉啊、耳鼻鼻同埋喉咧，佢啲呼吸系統係好好嘅，同埋咧佢都係可以養下胃，即係換言之咧就係話咧，佢幫我哋個胃咧有保護膜咁樣，即係食咗之後咧，相對上咧對個腸胃都會好啲嘅。咁所以咧喺嗰個特別啦，我哋知道嚟緊咧，大家中秋咧一定都會食下月餅啊，或者即係做節啊，就會食得比較勁啲啦。咁所以咧，如果就係想話食下再揾啲健康嘢食嘅話，不妨咧都可以食南瓜嘅，因為南瓜能夠好犀利嘅呢個食物啊。咁啊，第二樣我哋就係講蜂蜜啦。咁啊，首先咧，我想問大家啦，蜂蜜咧可唔可以放喺雪櫃㗎？唔可以，有啲話有需要，有啲話唔可以，係咪啊？嗱，記住啦，蜂蜜咧，佢本身就冇呢個過期限嘅，咁所以咧其實就唔需要啦，放喺雪櫃。咁假設啦，你就會話啦，喂，放喺雪櫃喎，咁係咪唔用得啊？嗱，
唔係唔用得，不過咧個蜂蜜個效果咧就會冇咗㗎啦。咁換言之啦，嗰個效果咧就你只可以用嚟啦，要滋養皮膚，就攞嚟沖涼嘅。咁你話個食用效用嘅話啦，就唔好放入雪櫃，係啦，蜂蜜咧就咁放喺再冰涼嘅位置儲存就可以啦。咁啊，蜂蜜咧其實咧有啲咩用啦？我哋咁樣講喎，大家成日都聽話蜂蜜好咁樣啦。其實我第一個功能啦嘅蜂蜜咧，都係攞嚟滋潤皮膚啊、養到聲啊，同埋養到皮膚靚啲之外咧，其實啦，我哋就係講啊，佢咧都可以咧潤下肺嘅。但係咧，大家要注意就係咧，有時啲人話咧，點解食蜂蜜咧會食到話越食越咳啊，咁樣有啲咁嘅狀況咧？因為咧，其實蜂蜜咧，當我哋有痰嗰陣時咧，就真係唔好食啦。咁佢咧，因為變相嚟講咧，呢個角度咧就話越食越惹痰啊，會令到你咳得越犀利。咁所以咩時候咧先係食呢個蜂蜜最好咧？就係乾咳。咩叫乾咳啊？我想問大家。係啦，乾咳就係講緊啦，我哋冇痰嗰陣時咧，就係咁樣啦，咁咳冇痰嗰隻咧就要乾咳。咁所以嚟講咧，最適合食蜂蜜嘅時候咧，就係有乾咳嘅時候，係冇痰嘅時候先好食啊！如果有痰咧，就避免就唔好食啦。好啊，都要講銀耳喎，銀耳大家多唔多食㗎？多啊，到咩時候咧，就大家會落下啲銀耳咁樣㗎？煲湯啦，係啊，煲湯，我都聽成日都有煲湯有銀耳啊。咁啊，銀耳咧又係好勁嘅嘢嚟嘅，佢點勁法咧？其實咧，銀耳咧佢最犀利咧就係可以幫助減低降低個膽固醇之外啦，同埋都可以控制血糖㗎。所以咧，其實咧呢個食物咧，其實銀耳咧佢幫助血管上嘅即係疾病上咧都係好有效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哋話想養下身啊、立秋嘅話咧，咁啊跟住茄子咯喎。好啦，茄子咧，二月成日都話啦，呢個立夏咧再茄子啦，跟住立秋咧就食茄子嘅。喂啦，咁啊茄子實，梗係中意食茄子啊！你哋會食係嘛？有啲會覺得喂，點解食茄子個口感怪怪地嘅，又唔係好中意食喎，咁啊係咪啊？咁啊，其實茄子咧好特別㗎，佢呢個蔬菜咧，佢有啲咩用咧？其實佢咧攞嚟清熱之外啦，同埋止血啊，同埋咧佢都可以消腫啊、止痛嘅。即係例如你如果啱啱做完手術又好，或者整親又好嘅，可以食下啲茄子啊，去幫助我哋傷口復原㗎，同埋可以消下腫、消下炎嘅。咁所以茄子啦，佢呢個功用咧都係好大嘅。咁啊之後咧就山藥啦，山藥咧大家山藥仲有兩個名係咩？淮山啊，冇錯，我中唔中意淮山咧？哇！我都好中意食淮山，我覺得係啊，淮山就係啦，淮山啦，淮山嚟咧其實好犀利嘅，犀利在邊度咧？其實咧佢係養肺嘅，即係咧就我哋個肺嗰個功能上啦，佢係幫到之外啦，同埋咧淮山佢好犀利嘅喎，佢咧你見佢咧食落去係咪有少少似番薯嘅感覺嘅？係咪少少有啲？係啦，滑沙沙啦，食落去，但係咧其實咧佢嗰個澱粉質嗰個量咧，其實係唔高嘅。咁有時咧，如果你哋話食番薯咧，咪驚話個血糖好高嘅。咁不妨咧可以試下咧，用下淮山嚟取代下啦。你聽過有淮山麵呢樣嘢啊？哦，係啦，淮山麵呢樣就係啦。咁如果咧就係話啦，驚澱粉質高又唔想食啲麵啊，唔想食白番薯等等呢啲咧，其實淮山咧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佢亦都啦，即係幫助我哋嘅腸道上面咧嗰個健康咧都唔錯之外啦，同埋淮山咧都可以控制下啲血糖嘅。咁所以大家嚟話有高血糖啊呢個問題嘅話咧，不妨可以選擇用淮山嚟代替翻嘅。咁啊之後梨啊，梨我諗上呢度蜜糕啊，中唔中意食梨啊？你中意？喂，可唔可以講下，既然咁中意食梨係有咩用㗎？清心潤肺啊，聽到啱嘛？清心潤肺。通常你哋梨啦，除咗做齋食之外啦，會攞嚟做咩啊？係啦，燉。係啊，川貝啊，燉糖啊，啱個糖水嗰啲啱我呢個。
咁啊，大家咧都聽到啦，就係呢樣嘢啦。其實雪梨嘅功用啦，就係清熱潤肺啦。即係我哋中醫嘅角度咧，就話有熱氣咧，就食下雪梨嘅。咁啊，雪梨咧，我哋最好咧，其實咧都係生，即係就咁食啦，係啦，即係就咁齋食啦，咁樣就得㗎啦。同埋咧，雪梨咧，同樣地咧，都要留意翻喎，就係咧係專係為乾咳而有效嘅。頭先講下乾咳啦，就係話冇痰咧，就為之乾咳咯喎。咁樣有痰嘅話，盡量少食啦，因為咧喺中醫角度都係有呢啲好惹痰嘅。咁所以啦，如果你哋話又係有咳啊而冇痰嘅話，都可以食雪梨嘅。咁啊之後蘋果啊，蘋果咧定個個都有食啦，係咪呢個蘋果好啦？係啦，蘋果咧，其實蘋果類嘅功用咧，佢主要啦，我哋頭先講到咧，好多生種佢都有個叫做滋潤肺嘅功能啦。咁咧喺蘋果裏面咧，我哋其實咧係主要嘅功能啦，係攞嚟做咩咧？係降血脂。即係換句話講啦，就係如果我哋有高血壓嘅問題啦，其實不妨都可以考慮下咧，選擇蘋果嘅。因為咧蘋果啦，其實佢除咗降血脂之外啦，同埋頭先講到就係可以潤肺啊，同埋咧對我哋嘅脾腎啦、脾啊、胃啊呢啲咧都好好。同埋相對上啦，蘋果係比較中性嘅喺生果嚟講，即係啦，不論你有啲咩嘅病啊，例如話乾咳啊或者有痰嘅咳咧，食蘋果都冇問題嘅。相對上佢比較中性係比較好嘅。咁啊，同埋啦，煮熟咗個蘋果咧，大家要煮熟嗰啲蘋果啊，有啊，咩做咩啊？煮熟嗰啲蘋果啊，煲湯，係啦，通常攞嚟煲湯啦。咁其實煮熟嗰啲蘋果好得意喎，個功能上咧又會唔同嘅。其實咧，我哋攞嚟止屙喎，係啦。咁啊，煮熟嗰啲蘋果咧，反而攞嚟止屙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有時咧話，哎呀，我好痛啊，我係咁屙，咁啊唔想食佢有點啊，咁可以選擇啦，煮熟個蘋果，因為咧蘋果咧佢嗰啲果膠啊係可以幫助我哋止屙嘅，咁所以咧如果唔想食嘅，但係又想止屙嘅話，咁就可以選擇下煮熟個蘋果嚟食嘅。好啦，咁啊之後飲茶啦，大家中意飲茶嘅，對，覺得有啲茶需要飲咩茶？香氣好氣。有佢個，我哋都要配有㗎。點解冇？相對上我覺得個口味冇苦啊，你話係啊。咁我哋講啦，飲茶咧，我哋秋天咧，其實點解要飲茶咧？因為主要啦，我哋秋天成日好多嘅個口，所以咧飲茶點樣咧，可以幫我哋解下渴啊，同埋咧茶嘅功能咧就係都可以啦，防止我哋咧嗰個皮膚啊嗰啲防爆拆啦，同埋嗰個呼吸咧都會暢順啲嘅飲下茶。咁我講下啦，頭先我講下烏龍茶啦，烏龍茶咧其實佢呢個茶咧幾犀利喎，佢呢個茶主要咧個功能咧就係可以降血糖啦，同埋降膽固醇嘅。相對上咧佢叫做比較養生啲啦，同埋咧好多人都話成日減肥就飲茶啊，唔飲水啊，都有呢個原因喎。因為咧佢咧烏龍茶咧，的確係可以幫助呢個脂肪燃燒嘅。咁所以你聽到啦，成日啲人話飲茶減肥咧，就有呢個原因㗎嚇。咁啊，第二樣就菊花茶，喂，菊花茶大家有飲㗎？有啲唔飲嘅。菊花茶咧，佢個功能上咧，其實主要咧係幫助我哋咧改善個睡眠質素。即係大多數啦，我哋咧話，哎呀瞓唔着啊，點算啊？又唔想食藥喎。咁我哋可以靠一啲天然嘅沖下菊花茶咧，嚟改善翻我睡眠質素嘅。飲一飲啦，通常都會好瞓啲嘅。咁啊，最後啦就呢個決明子茶啦。喂，決明子茶大家多唔多飲啊？唔多啊，呢個相對上好似比較少嘅。咁啊，其實咧佢呢個主要嗰個功能係做咩咧？嗰個功能咧就係幫助我哋嗰個腸道嘅，即係例如咧遇到啲便秘嘅問題嘅話咧，咁都可以不妨咧可以飲一飲嘅，因為咧決明子咧係幫助我哋嘅腸道嗰個消化嘅，即係換言之啦，如果嚟話去唔到廁所啊咁樣嘅話啦，都可以不妨試下飲下決明子茶，可以幫助排便嘅。好啦，咁啊講下啲中心宣佈先咯喎。係啦，頭先講到啦，嚟緊啦，我哋2點20分即係2點4咧就會掛8號啦。
咁啊，所以大家要記得留意翻啦。咁換言之咧，大家除咗喺屋企之外啦，我哋同時中心咧2.4之後咧都唔會開放啦，所以大家都要留意翻。咁啊，另外啦，有冇人中呢張橙色嗰張會員證啊？見到都冇，大家換晒證啦。咁啊，如果會員證咧仲係用緊橙色嗰張會員證咧，就可以揾翻我哋講翻我哋中心啦，揾翻我哋職員咧換翻綠色嗰張新嘅會員證，因為我哋咧全部都統一啦，轉咗一張新嘅會員證啊。咁如果未換嘅話咧，就快啲過嚟中心換翻啦。好啦，跟住咧就講翻我哋獎評嗰個報告喎。我哋獎評啦，嗰時咧我哋講到個問題咧就係順利村入面啊。我哋咧發現咧有啲貨物咧，你見到一個順利村咧商場咧近排好多貨物咧，有時會阻到個通道，有冇留意到有呢個狀況啊？各位有係咪啊？係啦，我哋咧所以咧透過呢個今次獎評啦，我哋喺度討論嘅就係哇，點解呢排咁多啲貨物阻住我哋行人通道啊？咁啊，首先咧就係話我哋講啦，嗰啲貨物咧阻止無障礙嘅通道。大家知唔知咩叫無障礙嘅通道啊？輪椅上落嗰啲啦，就我哋見到嗰啲斜道啊、嗰啲啊、lift 啊呢啲咧，其實都係無障礙通道嚟嘅。但係咧，我哋咧其實發現咗啦，近排啦好多貨物咧都會阻到呢啲位啊。咁所以相對上有啲行動不便嘅人士同埋有需要用嘅人士咧，都會影響到佢哋嘅。咁啊，另外啦，我哋都發現到啊，啲貨物咧都有掛住嗰啲天花喉管嗰度啊。即係有時咧，你見賣嘢啲商店咧，咪掛咗喺啲喉管度嘅。其實啊，佢已經係會掛喺喉管度啦，都有呢個風險咧，就會可能整爛啊，甚至咧有好大個危機嘅。咁啊，同埋啦，我哋都見到咧，就係咧，我哋喺嗰個我哋個公共空間裏面啦，見到佢擺貨物咧都有啲危險物品㗎。例如啲石油氣罐啊，呢啲嘢咧，其實都危險嘅，因為而家天氣咁熱啦，又長期暴曬咧，其實我哋都好擔心有呢個安全嘅隱患嘅。咁咧，我哋咧所獎評咧嚟緊咧就會即將咧會約見啦，我哋領展嘅商場負責人咧就會了解下呢個狀況嘅，希望啦可以改善下嚟緊我哋啦區內上啊嗰啲安全隱患啦。就咧令到大家可以行好多暢通無阻啊，同會係好安全嘅環境下可以繼續生活嘅。咁所以啦，我哋咧如果啦，我哋呢個中心嘅會員想關注下呢個議題啦，同埋想一齊討論嘅話咧，咁啊歡迎啦，可以揾翻我哋中心主任翁先生咧，就可以聯絡翻佢，就一齊探討下呢個問題嘅。好，咁啊之後啦，就講嚟緊我哋中心咧有健身科同埋遊戲角樂嘅安排嘅。咁啊，咁第一樣咧就講呢個健身科啦。大家知唔知我哋呢個健身科係攞嚟做咩㗎？運動係啦。咁啊，其實我哋嚟緊咧想開放啦，呢個時間咧就係逢禮拜二下晝2:3。至到3:9咧就會開放咧，我哋最尾間我順美3室咧就作為呢個健身科嘅，咁咧就係想俾我哋會員啦有一個位置咧可以做運動啦，同埋咧可以同朋友一齊啊嚟用下嗰個體感遊戲啊，同埋訓練下肌力嘅。主要我哋咧都係攞嚟做運動為主，咁詳情嘅安排啊嗰啲咧我哋都會稍後再公佈。咁另外第二樣嘢啦就係遊戲角樂啦。咁遊戲角樂啦，我哋過往咧其實推行咗啱啱好1年㗎啦。咁我哋主要咧即係利用翻我哋順美3室嗰個位咧，就係攞嚟俾我哋嘅中心會員啊可以玩桌上遊戲嘅。咁我過往啦點樣呢間房係嗰個開放日期同埋時間係點樣咧？我哋都係透過用翻 WhatsApp 嘅群組咧嚟公佈翻嗰個開放時間嘅。咁我哋考慮到啦，就係咧，因為我哋中心嘅房間比較緊絀啦，同埋咧越嚟越多需求啊，咁所以我哋咧就而家會暫定咗逢禮拜六咧嘅下午2:3至到5點咧，都攞嚟開放翻呢個作為遊戲角樂嘅用途嘅。咁啦我哋咧嗰個開放時間咧，除咗禮拜六之外啦，其實我哋有時都會喺翻個群組度公佈翻話，例如我哋有空餘嘅時間，即係嗰啲個網就分割咗嘅話咧，我哋都會公佈翻個時間俾大家聽，咁就可以過嚟玩遊戲嘅。咁詳情啦，都係留意翻我哋嗰個遊戲個WhatsApp群組，
同埋咧我哋嗰個中心個時間表，咁就可以知道幾時開放㗎啦。咁至於你哋話啦，咁我點樣加入呢個群組咧？咁我哋加群組啦，我哋中心咧嗰個大堂嗰度啦，嗰度佢有個 QR code 嘅，即係二維碼，咁就可以就係掃描一下個二維碼啦，咁就可以入到呢個群組㗎啦。如果詳情咧對遊戲角落或者健身科咧有問題嘅話咧，都可以揾翻我啊、黃姑娘或者韋先生都可以嘅。好，咁我哋咧仲有一個計劃咧嚟緊就係叫做呢個智慧安全家居計劃啊。我哋今次呢個計劃咧係同社聯合作嘅，咁係做咩咧？其實啦，我哋係為我哋嘅獨居雙老嘅家庭咧係安裝呢個叫做防跌倒嘅緊急裝置嘅。咁所以咧就係嚟緊啦，我哋會有一個計劃啦，就同佢合作。如果有需要嘅話咧，我哋咧係會可以安排個時段咧，同你一齊話裝下，同埋了解下發生咩事啊。咁我哋個安裝日期咧就係呢個9月29號，跟住咧就喺呢個10號啦，係10月2號，10月10兩3日。咁我哋咧詳情嘅話咧都可以揾翻個胡姑娘咧，胡姑娘咧就可以同大家了解下嘅。好啦，咁講活動報名啦。咁活動報名咧，我哋咧大家活動報名，我哋咧見到個點心紙咧，咪有寫住咧每個活動咧最多只可以報6項嘅。咁咧就其他嘅有啲咩係冇行嗰個項目裏面咧，譬如話輔導者活動啊、認知障礙嘅服務啊，同埋義工服務等等咧，都唔計喺呢個6項嘅活動裏面嘅。咁啦，大家留意翻就係啦，今次我哋嘅截止日期咧，報名咧就係9月26號星期五嘅下晝5點前咧，就好交翻個表格，或者用網上嘅表格填翻俾我哋啦。因為咧，我哋截止之後啦，就會咧再進行呢個抽籤嘅。咁我哋今次公布中籤結果咧，就喺10月2號禮拜4嘅。咁我哋會中心呢報啦，都會公布翻個中籤結果嘅。咁好啦，大家都見到我哋中心近排好似多咗幾個人，好多人咁樣喎。咁咧就係我哋嘅嚟緊嘅實習同學啦。咁咧而家我就請佢哋上嚟我哋台上面介紹下自己先。早晨各位。佢嗰日好 carry， 佢呢個又好 carry。早晨啊各位，攞下鏡睇下順利嘅攞下鏡。早晨啊各位，幾鐘㗎？係啦，都早晨啊。係啦，我姓曾嘅，曾生啊，係嚟呢個實習嘅9月至10月呢段時間啦。我自己都好中意玩啲新興運動啊，或者一啲叫做桌上遊戲嘅，希望呢段時間咧都帶來歡樂俾大家，同埋都希望大家多多指教咁樣嘅，係啦。好，跟住就到我自我介紹。好，咁各位早晨啊，早晨各位，係啊。咁咧我又叫文生啦，咁我都係新嚟嘅實習社工啦，同阿曾生一樣，我都係由9月到12月咧就會喺度同大家一齊進行呢啲唔同嘅活動啊咁樣啦。咁平時咧，你哋見到我咧都可以揾我傾下偈啊，或者啲咩要幫忙咧，都可以揾我幫手嘅，係啦。咁就跟住落嚟就交俾第二條你啦。大家好，大家可以叫我許姑娘，我係理工大學嘅實習社工。我嚟緊呢半年都會喺度嘅，即係9月到3月。大家如果想同我傾偈嗰度幫手咧，都可以嚟揾我嘅，唔該晒。係我啦。大家好，早晨。咁我咧就叫我梁生啦，或者叫阿祖都得嘅。嗌咩名？嗌阿祖或者梁生都得。咁咧我嚟緊9月至到3月咧，都喺中心陪大家嘅。咁大家有想玩啊，例如玩下啲桌上遊戲啊，或者傾下偈咧，隨時揾我，無限歡迎嘅。好啦，多多指教啊！好啦，大家都認識咗頭先啦4位嘅實習社工同學啦。咁記得啦，如果有啲咩想傾下偈啊，或者有啲咩想揾佢玩下嘅話，都可以揾下佢哋嘅喎嚇。好，咁而家係講翻啦，我哋嚟緊中心會員嘅活動安排啦。
咁啦，我哋1至15號嘅活動咧，係最多只可以選擇6項嘅。咁大家可以留意翻睇翻點心紙嗰度啦，就可以按翻相應嘅活動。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剔翻嗰個剔好，咁樣就 OK 㗎啦。好，第一樣啦就芬蘭木柱啦。咁芬蘭木柱咧嚟緊，我哋有2班嘅，第一班就係10月4號。第2班咧就係10月25號嘅，呢2個日子咧都係禮拜6嚟嘅，咁就幾時進行啦？就係早上嘅11點半至到12點半嘅，咁咧就會由我哋嘅義工咧嚟帶領大家一齊玩呢個芬蘭木柱啊咁樣嘅。咁如果大家想體驗下又未試過嘅話啦，咁都可以報一報名，咁同我哋嘅義工一齊參與一齊玩下呢個芬蘭木柱嘅。咁啊，第2樣啦，就係嚟緊啦，10月9號嘅早上10點鐘至到11點半咧。咁我哋今次講咧就係呢個關於藥物安全講座啊。咁啊，我哋主要講翻咧一啲藥物啦。大家見到我哋有時咧復診咧都有唔同嘅藥啦，又唔知係咩嘅話咧，其實咧都可以透過呢個講座可以了解更多，我哋知道個藥嗰個效用究竟係咩嚟嘅。咁所以如果我哋對於藥啊裏面有啲咩疑問啊，或者想知更多嘅話咧，都可以報呢個講座嘅。咁啊，跟住第3個活動咧就係多種愛、傳遞愛、不止愛。好，我哋今次嘅活動咧其實已經第3期㗎啦。咁我哋啦嚟緊咧都會一齊，大家咧同我哋嘅會員啦一齊種下嘢。我哋咧咪見到我哋飲水機咪隔離有個栽種機，大家有冇留意到啊？係啦，咁呢個栽種機咧就我哋嚟緊呢個活動咧都會用嘅。咁大家如果假設啦想種下啲蔬菜啊，或者啲生果，番茄就唔係生果啦，番茄仔嘅話咧，咁樣都可以做呢個活動嘅。咁我哋第一次咧就會頭一次咧就係10月13號禮拜1嘅下晝2點開始嘅。第2節11月17號，第3節咧我哋就出年㗎，出年就係1月12號，跟住最後嗰節咧就係1月30號嘅。咁啊，大家留意翻個時間啦，全部都係下晝2點鐘至到3點嘅。咁有興趣大家咧想種下嘢，學下點樣用個栽種機嚟種嘢咧，咁都可以試下報呢個活動嘅話。咁啊，頭先講到啦，就係呢個活動咧，其實我哋都係同翻基信學校嗰邊咧合作嘅。咁大家有冇曾經有冇去過基信學校嗰邊參觀過啊？做下義工活動咁樣㗎？我見到有啲人都有報過啊。係啦，我哋咧呢個活動咧，其實都係同基信學校合作嘅。咁所以咧，我哋咧都會有機會啦，將來咧我哋種咗嘅嘢啦，都會同基信學校嗰邊嘅學員咧一齊分享嘅。咁所以如果有興趣想做下義工同埋有種嘢嘅同時咧，都可以報呢個活動嘅。好，咁跟住啦，嚟緊呢個活動咧，10月15號嘅禮拜3下晝3點至4點咧，我哋就有和諧粉彩呢個活動嘅。咁啊，今次咧我哋咧個和諧粉彩啦，就係想大家咧過嚟輕輕鬆鬆啊，畫下畫、減下壓咁樣嘅。咁樣有興趣嘅話啦，都可以報翻呢個活動，可以一齊參加嘅。好，咁啊，今次我哋嚟緊咧就會有呢個長者外展嘅健體計劃，咁就喺10月16號禮拜4嘅上晝9點到11點半嘅。咁我哋會有個導師啦，一個教練咧嚟教我哋參加者咧嚟做一啲運動嘅，例如譬如話啲椅子操啊、健步舞啊、毛巾操等等嘅。其實主要咧想訓練翻咧我哋嗰個肌力啊，同埋咧係改善翻個平衡動作嘅。咁所以而家咧大家又想關注下自己個身體狀況啊，又想練下肌肉、改善平衡力嘅話咧，都可以報翻呢個活動嘅。好，跟住呢個魔力橋學習班啊，呢個魔力橋學習班係我搞嘅。係啦，大家知唔知我哋上個禮拜啦，2個禮拜前咧，我哋魔力橋我哋有參賽隊伍代表我哋全港比賽，就咁我哋聽過呢件事啊。都有聽過，係啦。咁咧，但係咧，我哋咧過往啦，我哋中心嘅會員啦，都學過玩個魔力橋啊，跟住然後咧，佢哋玩到嗰個技術啦，已經係爐火純青啦，最後代表我哋中心咧出去比賽嘅。咁啊，所以咧有見及此咧，我哋嚟緊咧都會舉辦嘅班組咧，就係學習呢個魔力橋嘅。咁我哋呢個魔力橋嘅班啦，就係有2節嘅，就係10月16號啦，同埋23號禮拜4嘅下晝3點半至到4點半嘅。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啦，想學下玩魔力橋又未試過玩嘅話，咁啊不妨可以報名試下嘅喎。好，跟住啊，我哋嚟緊咧有個活動自變杯戰編織工作坊。咁啊，我哋會喺10月20號嘅禮拜1早上10點鐘至到11點半嘅。咁呢個收費活動嚟嘅，係需要收20蚊啦。
咁今次咧，我哋就會有我哋嘅義工咧嚟同大家一齊做一啲教下大家嘅編織技巧咧，嚟整一個自別嘅杯墊嘅。咁啊，所以咧想學下編織咧，又想整個杯墊嘅話咧，咁都可以不妨報下呢個活動嘅。咁啊，跟住啦，我哋咧嚟緊啦，8號咧有個痛症知多啲嘅講座啊。咁喺10月30號，即係月尾咧嘅早上10點鐘至到11點半嘅。我哋會講下咧呢個講座咧，其實係講下我哋咧日常咧，其實遇到唔少嘅痛症嘅問題咧，就想知道點樣舒緩下，同埋有啲咩辦法可以改善下嘅。咁啊，同埋咧，我哋都會咧喺呢個講座咧，會介紹一啲樂齡嘅科技啊，就講係啲科技點樣可以幫助我哋咧，例如話做下運動啊，改善下我哋一啲日常嘅痛症嗰啲問題，都會喺嗰度呢個講座講翻嘅。咁所以有興趣想了解更多，都可以報呢個活動嘅。咁啊，跟住咧就係我哋嘅獎評月會啦。獎評月會咧，我哋就會嚟緊喺10月9號嘅禮拜四早上9點半至到11點。咁我哋啊獎評嘅主要咧就係講翻我哋區內嘅一啲問題啊、制度啊，同埋咧而家我哋成日講緊就係醫療上咧，我哋個制度上咧，的確係有好多嘅改善空間。咁所以我哋想透過啦喺呢個月會獎評月會裏面咧，就爭取翻我哋長者嗰個生活嘅福祉啊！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啦，想大家一齊探討下啲社區議題嘅話咧，咁啊不妨可以揾下翁生，即係翁生就係我哋中心主任嚟報翻名嘅。好啦，咁啊跟住啦，有啲會員活動啦，我哋唔需要報名嘅，可以當日即場參加就可以啦。咁啊，第一日啦，就每日咧早上咧8點9至到9點3啦，我哋因為呢個體適能嘅運動組嘅，咁我哋就喺中心嘅最大間房，即係順序健室嗰度咧，就同大家一齊做運動嘅。咁如果有興趣啦，都可以不妨過嚟我哋中心就可以噶啦，咁就唔需要報名嘅，直接過嚟就可以噶啦。咁啊，第二個啦就係咧冰壺遊樂日啊，咁我哋嚟緊10月13號咧嘅禮拜一早上9點半至到11點開始嘅。咁啊，如果咧大家未玩過冰壺啊，又想知道係咩嚟嘅話咧，咁就可以即場過嚟啦，參加班就可以啦。咁啊，冰壺咧，其實我哋咧係除咗訓練我哋嗰個手力之外啦，其實手眼協調咧，我哋都訓練到嘅。咁所以大家想話我想訓練下，想試下喎，咁啊，不妨都可以報呢個活動嘅。好，咁啊之後啊，我哋有呢個活動就係1對1手機解難啊。咁啊，我哋見到咧，發現啦，我哋中心會員啦，對於手機上都有好多疑問啊，同埋好多時都有啲功能上都唔知點用。咁所以嚟緊咧，我哋有2個日期咧，都可以俾大家啦，喺手機上有啲咩疑問都可以過嚟中心嘅。咁啊，首先就係10月20號啦，同埋27號嘅禮拜一早上9點半至到11點半嘅。咁我哋咧就有我哋有義工啦，同埋外間嘅團體嘅義工咧，都過嚟中心咧，就同我哋為我哋中心會員解答翻我哋嘅手機嘅疑難咁樣嘅。咁例如話你哋係用到一啲手機程式啊，例如話 WhatsApp 上啊，或者影相上啊，對於即係有啲困惑唔知點做嘅話咧，都可以喺呢段時段咧就可以過嚟就可以㗎啦。咁啊唔需要報名嘅，直接睇翻呢個日期同埋時段過嚟就 OK 㗎啦。好，跟住咧就係呢個星輝比甲站啊。咁我哋嚟緊咧就10月8號同埋22號同禮拜3嚟嘅。咁就喺3點半，即係下晝3點半啦，同埋5點鐘咧。咁我哋就會有同義工一齊咧，就係咧學下點樣油下指甲扮下靚咁樣嘅。咁啊，如果咧有興趣啦，即係想試下油下手指甲啊，睇整下啲唔同嘅圖案咧，都可以試下報呢個活動咧，一齊參與下嘅啊。咁另外啦，我哋就係一個橡筋帶嘅訓練初階班。咁我哋咧其實係逢禮拜4嘅，你見到第二個時間上就係10月2號啦、9號、23號同埋30號嘅。我哋會咧下晝2點3至到3點3舉行嘅。咁我哋咧就係咧就學校做下一啲簡單嘅橡筋帶動作啊，嚟訓練翻我哋主要嗰個全身骨嘅肌力咧，加強翻嚟預防肌少症嘅。咁所以如果咧大家想一齊做下運動啦，又怕悶啦，咁想一齊做運動咧，都係報呢個活動嘅。唔係報，係就咁直接過嚟就可以啦，唔需要報名嘅。咁同樣地啦，我哋頭先講嗰個同樣嘅日子啦，都係禮拜4嘅，都係2號啦、10月2號、9號、16號、23號同埋30號嘅。咁我哋都有呢個啞鈴訓練嘅初階班，咁我哋就會喺下晝3點半至到4點半舉行嘅。咁
咁啊頭先啦，如果你覺得橡筋帶相對上會比較簡單咧，咁我哋都仲有個啞鈴班。嗰個啞鈴班咧，嗰個鈴咧會用得比較大啲嘅。咁如果話想試下用下啞鈴，學下唔同嘅啞鈴動作啊，咁都不妨可以報下呢個活動嘅。跟住就係輕鬆椅子舞啦。輕鬆椅子舞咧，我哋同禮拜五進行嘅，喺10月3號、10號、17號、24號同埋31號嘅下晝2:3至到3:3開始嘅。咁咧我哋咧就會咧同大家一齊咧去即係坐喺度啊，一齊學椅子舞一啲唔同嘅動作咁樣嘅。咁啊，如果咧想喐下身啊，同埋又想跳下舞咁樣嘅話咧，咁啊不妨都可以報呢個活動嘅。咁跟住接住嚟啦，就係呢個拉筋伸展運動。咁我哋喺10月17號同埋31號嘅禮拜五下晝3:30至到4:30嘅。咁如果咧即係想拉下筋啊、伸展下嘅話咧，都可以透過呢個活動咧，就試下啦，即係拉筋啊、舒服下、舒緩下咁樣嘅。咁同樣地，呢個活動都係唔需要報名，就過嚟就可以㗎。好，咁啊嚟緊啦，我哋仲有個叫做 Switch 運動會啊。咁啊 Switch 咧，我哋就係嗰個遊戲機咧，就係主要用嚟睇緊遊戲嘅，睇緊遊戲。咁我哋喺禮拜六咧，10月11號禮拜六嘅早上9:30至到10:30舉行嘅。咁如果大家咧就想試下點樣用下 Switch 嚟做下Switch 做運動啊，一齊喐下同埋一齊學下識下啲新嘅朋友咁等等啦，都可以透過呢個活動嚟過嚟嘅。咁同樣地啦，呢個活動都唔需要報名，直接過嚟就可以㗎啦。好，咁啊之後係順利人生健康計劃啦。咁咧我哋咧嚟緊咧關於呢個身心靈嗰個活動啦，首先我哋就有一個心情酒精話，就係10月10號禮拜五嘅下晝2:3至到3:30進行嘅。我哋今日嘅主題啦，就係咧想透過咧畫畫咧，用酒精畫下畫墨水畫咁樣嘅。咁主要咧就係希望大家透過呢個活動啊，可以放鬆下心情，減下壓嘅。咁如果有興趣啊，想試下學下用酒精嚟畫啲墨水畫咧，可以報呢個活動嘅。咁之後啦，我哋就有呢個叫簡易帶氧健身班啊。咁就喺10月15號嘅禮拜三下晝4點至5點嘅。咁咧呢個咧相對上呢個帶氧健身班咧，個體能上嘅都需要一定嘅要求嘅。咁所以如果話例如話自己個身體狀況本身唔太適合做啲好高強度嘅運動啊，或者身體狀況唔適合嘅話咧，咁就大家都要自己衡量翻，因為咧我哋呢個帶氧運動真係係好高強度啊，會出晒汗啊咁樣嘅。咁所以大家咧如果有興趣想做帶氧，一齊做帶氧運動咧，都係報呢個活動嘅。咁另外咧就係呢個關注血糖行動啦，咁就喺10月22號嘅禮拜三早上9點至12點，咁我哋係分時段進行嘅。咁我哋咧都會有我哋請護士過嚟啦，就係進行翻呢個血糖嘅檢測嘅。咁同時間咧，如果你哋對於血糖上啊有啲咩嘅疑問等等咧，都係透過呢個活動咧嚟問翻我哋護士姑娘嘅。咁啊詳情啦，大家記得啦，就係呢個分時段進行，同埋如果當你報咗名之後咧，我哋量血糖咧，量血糖前嗰2個鐘記得要空肚嘅。到時候如果你哋抽中咗啦，我都會再提一提大家嘅。咁如果有興趣想知道自己血糖係點樣啊，同埋有啲咩疑問，都可以報呢個活動嘅。跟住咧就係海濱同樂行啦。今次我哋會去堅尼地城嘅嗰邊啦，就喺10月24號禮拜五嘅，我哋喺早上8:09至1點嘅。咁我哋今次會去邊度咧？我哋就係咧去堅尼地城個海濱嗰邊一齊行嘅。咁我哋啦，但係我哋今次咧要自己去到喺嗰個堅尼地城嗰港鐵站嗰度咧，嗰個出口集合嘅。咁啦，然後啦，我哋最後活動咧，去嗰個中環地鐵站解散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想一齊行下海濱啊，睇下欣賞下風景之餘咧，又想練下腳力啊，適合朋友咧，咁啱啦，今次可以報下呢個活動，可以試下嘅。跟住啦，我哋咧嚟緊有呢個活動係友誼連線開課。咁我哋開課呢個活動咧，就喺10月24號禮拜五嘅下晝2點半至到3點半舉行嘅。咁啊，今次我哋飲咩湯啦？我哋飲呢個蟲草花桃膠烏雞湯，烏雞好正喎，好緊要食烏雞嘅。烏雞咧，佢今次我哋有咩除飲湯之外咧，
佢哋我哋都會分享啲營養資訊啦，俾大家知道翻啲營養資訊啊，同埋有啲打破一啲迷思等等嘅。咁所以如果有興趣，除咗有康之外，想學下營養知識嘅話，都可以報翻呢個活動嘅。咁啊，跟住就係睇下呢個電子舞有拍啦，就喺嚟緊10月25號嘅禮拜六嘅。咁呢個活動咧又係我嘅，咁啊大家有冇參加過呢個活動啊？呢個有啊，買咗你有見過我跳舞啦，係咪？幾過人下嘛？幾真係搞唔掂，即係啊！如果有興趣想欣賞下我嗰個跳舞嘅嗰個叫英姿啦咁樣咧，過去播下嘅，係啦。咁其實主要呢個活動啦，我哋都係帶氧運動嚟嘅，即係想大家喐下全身啦，同埋咧訓練下全身嘅肌力等等嘅。咁有時一齊跳下舞啊，即係除咗開心啊跳下舞之餘咧，就可以做埋運動啦。都係做呢個活動嘅。咁即係10月20號嘅禮拜六嘅。咁咧之後雨花傾訴啦。咁咧就係我哋呢個黃姑娘咧同大家1對1啦嚟傾偈嘅。咁啊主要咧就係想話，如果生活上有啲咩嘅難題啊，或者普通生活嘅瑣事想一齊分享咧，都冇問題嘅。咁可以透過呢個活動咧，同黃姑娘分享翻。咁我哋啦就呢個活動咧，我哋相對上咧係冇嗰個叫做限定日期同埋時間。咁你只要報咗名咧，黃姑娘會再個別約大家夾翻個時間啊同埋日期嘅。咁到時候如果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喺貼心紙嗰度攞本聽一聽先。好啦，咁啊之後班組活動啦。咁啲班組活動啦，呢度太多不能盡錄啦。咁我講大約係有幾樣啦，主要就係我哋嘅跳舞班就係排舞啦、書法班，跟住仲有呢個燒化餅嘅等等啦。咁呢啲活動咧，我哋喺點心紙度咪見到一報嘅。咁如果想報咧，因為我哋呢類型班組活動咧，我哋係以呢個排隊機制嚟報名嘅。即係換言之啦，成一季嘅。我哋今季咧係10月至12月啦。咁假設啦，如果10月至12月有人退出嘅話咧，咁我哋就會俾報咗排隊嘅人士咧就補上嘅。咁所以大家啦，如果喺班組上啦想報呢啲活動嘅話咧，就可以揾翻韋先生咧，就可以揾翻佢報名。咁然後咧佢就會安排你哋啦去翻嗰個排隊嗰個輪候嗰個位置嗰度嘅。咁詳情有即係想了解更多啦，其實都可以揾翻我哋中心嘅職員了解翻都可以嘅。好，咁啊之後咧，我哋就講呢個認知障礙症嘅支援服務啦。咁我哋嚟緊咧，例如咧，就喺10月14號至到同埋21號嘅禮拜二下晝2點3至3點3舉行嘅。咁我哋啦就係咧透過一啲唔同嘅活動啦，例如桌上遊戲啊、手工啊同埋遊戲等等呢啲活動咧，就同我哋嘅認知障礙症嘅會員啦，就會一齊做下活動同埋訓練翻我哋嘅腦部嘅。咁啊，如果有興趣啦，同埋你知道本身例如你係照顧者，知道自己被受照顧嘅者係有認知障礙症嘅，咁都可以選擇到呢個活動嘅。咁詳情如果有啲咩問題啦，呢個活動都可以揾翻我哋中心嘅徐姑娘咧，都可以揾翻佢了解下嘅。好，咁呢次就係義工活動啦。咁咧嚟緊義工活動啦，我哋會擺街站嘅。咁街站咧就喺10月20號禮拜1嘅早上10點鐘至到11點嘅。咁我哋主要啦就透過擺街站咧嚟宣傳翻我哋中心啦，同埋推廣翻我哋中心嘅服務同埋活動等等嘅。咁如果有興趣想做義工一齊推廣下我哋中心嘅話，咁可以不妨報下呢個義工活動嘅。咁咧之後就有有一個探訪活動啦，就係都係順利消防局合作嘅，就係10月13號禮拜1啦，14號禮拜2、15號同埋禮拜3，即係呢個連續啲3日啦。咁我哋咧就會喺下晝2點3至到4點鐘嘅。咁我哋做咩事咧？我哋係咩內容咧？就係同我哋順利消防局嘅消防員啦，就會上門探訪我哋獨居雙老嘅長者嘅，同埋會送贈呢個火山寶啦。就係希望咧，我哋嘅長者啦，社區內嘅長者咧，都可以提高翻嗰個防火嗰個安全意識嘅。咁所以咧，如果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去個貼心紙度咧，揀翻嗰個指定日期你想探訪嘅日期，即係你而家就話3日都出世，你揀其中1日都可以嘅。所以如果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報翻呢個活動嘅。好，之後就到護老者活動啦。護老者活動啦，我哋今次咧護老中秋聚一聚啊！我哋今次主題咧係整個冰皮月餅啊！咁啊，冰皮月餅呢個收費冇問題嘅，20蚊嚟嘅。咁我哋啦就係喺10月4號
4號禮拜六嘅早上10:09至到3點嘅。我哋咧會去邊度咧？我哋今次咧會去呢個同嶺南同學嗰邊啦，嶺南同學會嗰邊咧合作嘅。就喺嗰邊咧，我哋搭旅遊巴一齊過去，一齊學下點樣整啲冰皮月餅嘅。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啦，想試下整冰皮月餅，同時間你係護老者嘅身份咧，都可以嘗試下啦喎。好，咁啊之後咧頭先講到啦，就係呢個藥物安全講座啊。咁我哋都希望護老者啦，如果想了解更多藥物上嘅知識啊，同埋有啲咩注意事項嘅話咧，都可以報翻呢個活動，就係10月9號嘅禮拜四早上10:30至11點嘅。咁啊，如果有興趣，我可以報翻呢個活動嘅。咁啦，跟住就有順利地打鼓，我哋第10期咯。喂，大家知唔知我哋順利？我哋而家中心順利奧創有隊中國鼓嘅隊啊，中國鼓隊鼓班嘅隊伍啊，大家有冇聽過佢哋打鼓啊？你都有係咪？佢哋有時周不時都會來中心練習啦。咁啊啱啊！如果咧就係想學下咧呢個打鼓啦、中國鼓嘅話啦，咁啊不妨咧可以報呢個活動嘅。咁呢個收費就係90蚊嘅。咁啊詳情日期嘅話都可以留意翻月訊，因為太多啦，同埋個時段寫咧都不能再錄。咁所以如果有興趣想學下中國鼓嘅，都可以報呢個活動嘅。咁咧之後就有呢個伸展護理員啦。咁我哋嚟緊咧喺10月17號嘅禮拜5嘅早上10:30至到11:30舉行嘅。我哋咧就會咧阿溫姑娘啦就會同護老者咧一齊學習一啲伸展嘅動作啊。咁咧我哋希望咧透過呢個活動啦，可以知道除咗我哋日常生活啊，我哋可能有啲勞損等等嘅問題咧，透過呢個活動咧都可以讓大家放鬆一下，同埋改善下肌肉疲勞呢個問題嘅。咁有興趣大家都可以報呢個活動嘅。之後就係嚟緊我哋咧10月20號同埋27號嘅禮拜一早上11點至到12點半咧，我哋就有個歐式小巴火呢個活動。咁呢個活動係收費活動20蚊嘅。我哋今次咧就會學下啦一啲好基本嘅歐式技巧啊，同埋學下點樣整一個花型。咁所以如果有興趣未試過玩歐式，但係又想學下嘅話咧，不妨都可以報呢個活動嘅。今次咧同埋我哋有個探訪活動就係想見你同你玩嘅。咁我哋喺10月24號禮拜5嘅早上10點至到11點嘅，我哋啦就會咧組織探訪團隊啦，就照顧翻照顧探訪一啲有需要嘅照顧者，咁同我一齊傾下偈啊咁樣嘅。咁如果有興趣咧，想參加呢個護老者活動嘅話咧，可以報下。好，咁啊之後啦就外出鬆一鬆啊，今次我哋會佐敦谷公園咧，就喺10月27號禮拜一嘅早上10:30至到中午12:30嘅。咁我哋會中心集合啦，我哋就希望咧透過呢個活動咧，同護老者咧一齊啦，放下鬆啊，一齊傾下偈啊，坐喺個草地度欣賞下啲風景咁樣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啦想一齊傾下偈，放鬆下，同埋作為護老者你咁樣嘅話咧，都可以報下呢個活動嘅。好，咁啊之後喎，我哋咧嚟緊個活動咧就叫迪士尼看生死，咁呢個收費活動10蚊嘅。咁我哋嚟緊咧喺11月啦，係11月啦嚇，11月嘅3號下晝2點至6點，同埋8號禮拜六10:30至到6點嘅。咁我哋係做咩咧？我哋11月3號咧禮拜一嗰日咧，我哋就去灣仔啊，去灣仔啊，去了解翻啲迪士尼咧喺電影中咧，其實講嗰啲關於係生死教育啊或者生死咧呢個議題嘅。咁同埋啦，以及我哋都會介紹翻迪士尼樂園啊嗰啲評論啊。咁然後啊，當我哋睇完啊，即係11月3號睇完之後咧，11月8號咧禮拜六，我哋就會去迪士尼1日遊嘅。咁啊，呢2日咧，呢2節嘅活動咧，我哋都有旅遊巴嘅。咁所以大家想透過喺迪士尼裏面啦，學習下生死上啊一啲嘅資訊啊或者教育上面啦，咁都可以報下呢個活動嘅。好，咁啊最後啊就講翻嚟緊啦，我哋10月咧個例會個時間日期嚇，大家留意翻就10月，而家我哋10月嘅例會日期咧就喺10月28號，係28號嘅禮拜2嚟嘅，早上9點半至到10點半啦，我哋都喺翻呢個禮堂舉行嘅。而下晝2點半至到3點半咧，我哋就會翻中心，我哋喺順序儀室，即係最大嗰間房度舉行嘅。
咁啊，同時間我哋都會有 YouTube 嗰個直播連結俾大家嘅，即係如果真係過唔到嚟中心，下晝2點半咧都可以撳翻個連結就可以睇到㗎啦。咁所以大家留意翻呢個就係我哋下次例會嗰個日期同埋時間嘅。咁啊，最後記得有首先我都要再次提大家就係，因為啦頭先講係我哋轉頭下晝幾點打風啊？係啦，都要再一次提大家係2點4啦，大家真係要黐好門窗啦，同埋買好自己準備自己嘅食糧啊，同埋要留喺屋企，真係唔好出街啦，因為呢個風真係好勁嘅，即係好擔心大家安全，所以大家注意安全，留喺屋企，黐好門窗，鎖好門窗，就係咁樣啦，係啊，網上睇報名網上睇報名係咪咁多年嘅？係同埋頭先講到啦，頭先嗰個公佈結果咧，我哋頭先咧除咗喺中心度睇壁報啦個結果咧，咁嚟緊啦，我哋都會中心咧有個網上連結咧，都會俾大家睇到結果嘅。即係換言之，其實大家係除咗嚟中心之外啦，都可以透過連結咧就可以睇到個中籤結果㗎啦。咁大家都可以留意住啦，嚟緊我哋中心咧都會發嗰個連結俾大家，個別發俾大家嘅。咁如果真係親身嚟唔到咧，都可以透過連結就可以睇到中籤結果㗎啦。好，咁咧今日嘅例會就去到呢度啦。咁大家記得注意安全啊嚇，多謝大家。